今日要去嘅地方係英格蘭東南部嘅海濱小鎮，一直向南邊走4小時不停站。Live in the UK 老是常出現嘅一個名，但係考完超過大半年已經忘記得一乾二淨。因為住中部嘅我哋特別向往海邊同埋海鮮。我哋啱啱好避過咗6月中嘅嗰一個熱浪，天氣超級好，簡直就係得到旅遊之神嘅眷顧。我哋會喺呢一度住一晚，聽晚同埋後晚就會再到 Folkestone 同埋 Margate，而一連3個 vlog，我估。我哋將架車泊到嚟呢一個停車場，車場都幾大嘅，全露天。到達嘅時候係星期日嘅上午11點幾，9成都泊滿咗車。哇，上梯房啊 ！Fan clip， 你咁好講得出？哦，呢個好靚。爸爸，靚喎！我哋去 Folkestone 揾唔到呢啲嘅，認住呢個 stone，跟住裏邊。呢度係一間以英吉利海峽沉船歷史為主題嘅博物館，規模唔算好大，但係展品都幾豐富，收藏咗好多沉船嘅文物、海戰中沉沒嘅皇家戰艦、化石同埋恐龍大量嘅貝殼同埋海洋生物化石，而且全年公眾免費入場。Hastings 最具代表性嘅地標之一，原來佢黑色嘅外觀唔係為咗要靚，而係因為啲木板上邊搽咗啲焦油，焦油可以防止海風嘅吹蝕、雨水嘅滲入同埋木材腐爛，而延長呢啲建築嘅壽命。沿路都有一啲海鮮嘅小食店，但係我哋驚肚餓，所以唔夠膽食。2012年先開幕嘅現代藝術館，除咗畫，仲有雕塑、攝影、裝置藝術同埋其他多媒體嘅作品。但係我哋就冇入到去裏邊嘅展館，睇下個精品店就走咗啦。星期3至日同埋 Bank Holiday 開放，成人門票11磅一張，18歲以下嘅小朋友免費。沿路都會有餐廳、咖啡仔，但係揸咗4個鐘頭車，想食啲飽啲嘅嘢，所以就隨機亂入咗呢一間。都係食啲大路嘢，英式早餐、漢堡包同埋 wraps， 但係佢可以俾你完全自己配搭自己嘅早餐，都 OK 喎。我哋成家都好中意 OZ 嘅。吉叔咧嗌完嘢咧就話要去廁所啦，咁湯就陪佢去啦。但係因為可能陌生嘅地方要多少少嘅時間，老闆都好細心，見到我自己一個等咗好耐，佢行過嚟問我係咪有咩問題，使唔使我幫你去洗手間睇一睇啊？咁我就話冇問題嘅，佢 OZ 啫。然後老闆就笑咗一笑，好快佢哋都出返嚟啦。食物就一般英國標準啦，冇乜驚喜，但係服務就真係幾好。我哋隔離台嘅歐洲遊客有問侍應有咩好玩嘅介紹，然後個侍應就真係超認真咁答咗佢幾分鐘。
呢間 boutique，一睇啲衫就知道有啲料到。佢用嘅布剪裁一睇就知係滿滿嘅心思，亦都同咗呢一個店主傾咗幾句，聽得出佢對時裝係仲有好有熱誠，我都好有熱誠嘅。但係鋪頭裏邊拎上手嘅都200磅起跳，我個銀包唔容許我繼續有呢一份熱誠。我哋個仔行兩行又要屙屎，我哋就問呢一間店主附近會唔會有洗手間可以用。店主二話不說就叫我哋用佢哋嘅洗手間啦。原來鋪頭後邊係一間 B&B， 店主就話 B&B 嘅老闆係佢哋嘅好朋友。B&B 嘅老闆將前鋪俾咗佢哋兩公婆經營小店，佢哋都有份參與呢個 B&B 嘅裝修設計。我都即刻話，我都好想同你哋嘅好朋友做好朋友。冇隻眼睛嘅。呢條尾龍骨掉咗喺度，好慘。真啊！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好似好好食喎！我就係想開一間咁嘅麵包店啊，唔知可唔可以成全我呢？小老鼠。成間鋪都係手工製嘅首飾，好多珍珠、天然水晶、礦石做嘅戒指、頸鏈，而且佢哋有好多保留咗天然碎石嘅設計，即係佢哋冇刻意打磨到整整齊齊嘅樣，所以可以話每一件飾品都係獨一無二嘅。呢隻好得意喎 Toy Story，咁重嘅。
好得意嗰度。咦？呢啲以前 KFC 碗㗎。賴我啊你！當日嚟到呢個西邊嘅懸崖吊車，竟然暫停服務，咁就唯有要用腳行上山啦。一路向上行，其實都唔難行嘅，係有少少斜同埋有啲樓梯咁啦。差唔多到啦，媽媽 OK 唔 OK 啊？哇！值唔值得行得咁遠上嚟？哇！No。靚喺度，架車啊！上嚟呢，其實就唔難嘅，但係為咗行更遠嘅路，如果有吊車，我都係會選擇搭吊車嘅。而且因為我當日冇收到通知要行山，以為淨係悄悄地喺度 City Walk 就着咗對 loafer。我哋慢慢咁欣賞完呢一個風景，唞順翻條氣，又默默咁行落山啦。落翻山之後，會有一個流流地嘅小型機動遊戲區，但係啲機動遊戲都會比較適合啲細少少嘅小朋友，所以我哋都係翻去機鋪。超懷舊，我相信好多地方已經係電子化㗎喇，但係呢一度咧仲用緊呢啲飛仔，玩完仲要去數㗎。leather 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喺機鋪 hea 夠就去到海邊嘅一間海鮮老店食晚餐。Google 評分有4.4分，好似人人去到 Hastings 都一定會介紹嘅呢一間餐廳。星期日夜晚，餐廳竟然得1、2台客，啲伏味都出晒嚟。點解有生夾嘅？個姐姐俾嘅。姐姐俾。你 book 嗰時係咪 book 咗 birthday occasion 啊？所以佢咪俾你咯。係咪真係？係啊。寫咩啊？有冇蚊 voucher 喺裏面？阿
正所謂靠山就吃山，靠水就吃水。我唔明點解呢度大多數嘅餐廳嘅海鮮都係可以維持喺呢一個水平。我哋嗌嘅嘢咧，應該已經係最安全噶啦。因為上一次喺 Brighton 嘅另一間所謂海鮮老店大感失望，所以對呢一度都冇乜特別期望。呢一個海鮮意大利粉咧，就算係最出色噶啦。但係呢個意粉竟然係會有白菜，然後我最中意食嘅青口上菜嘅時候咧，都熱辣辣，香氣十足，同埋青口全部都係勁細一隻。我問咗店員係咪而家個 season 啱啊？店員竟然話其實一般都係咁上下噶喎。OK， 冇下次。帶子 OK， 睇上去都 OK。今次淨係嗌咗一個人份量嘅拼盤，生蠔有3隻，但係極普通嘅級數，連最中意食蟹嘅吉叔都唔想再食呢一個蟹鉗。呢一個海鮮拼盤就真係同埋啲青口係有好多沙嘅，我喺超市買嗰啲都好過佢。估下爸爸而家架車中咗幾多毒爵士？一篤，兩篤，又一篤啊！唔係啊都。今次我哋住嘅又係 Premier Inn 嘅酒店，60零磅一晚，距離啱啱嘅市中心大概10零分鐘嘅車程。有毛巾，有杯子，水煲 There's milk. 有少少茶喎。 There's milk. 你諗住瞓邊度啊？ Here. 吓？ Obviously. 睇下插蘇，得 USB， 哇好多插蘇喎，幾好喎！哇，有咩啊？有冷氣啊！電視，擺到2個小篋，呢個係雙人床啦，普通，仲有張床。No, that's not mine. That's a 睇 daddy's. 個 toilet，哇，都 OK 啦，啲邊有少少黃色啫，都幾大啊！廁所唔乾淨就算。好啦，當晚沖涼水係滾嘅，同埋乾乾淨淨，對我嚟講已經係好足夠啦。都 OK 啊 ，good。我哋嘅。又話化石隨便執，一粒都執唔到。